一個香港點心起步都1萬蚊嘅，呢隻 view 都已經值1000蚊啦吧？成萬蚊個中午茶嚇，就係為咗喺度抽支煙，喺維多利亞港咁樣望住個海港嚟抽支煙。呢種感覺係要攞成萬蚊嚟揾㗎。佢講呢度嘅嘢，可唔可以代表話香港最好嘅？哦，今時今日都係頂級。走去啲機鋪度揾佢。啱聽講話呢度同埋半島，即係桂麗同半島嘅點心出品係最靚嘅。最靚，一個好朋友個徒弟，而家喺度處理緊嘅。最啱啱嚟個正哥，係冇錯。係咪好出色啊？係咪？又好食。其實香港啲點心咧，同我哋大陸啲點心有冇咩好明顯嘅區別嘅？如果今時今日咧，其實中國大陸做點心水準好高嘅。咁香港咧有中西文化交流啦，食材方面咧當時當係優勢啲啦，所以佢演變咗好多比較精啲嘅嘢出嚟。咁啊，今時今日演變到嗱，你頭先睇到我哋嘅食嘅點心個形態好，個味道好，係同埋佢唔會太多油嘅，但係佢一樣係咁好食嘅，好清爽嘅。係冇錯啦，嗰個就係演變出嚟嘅嘢。以前咧都係以呢啲豬肉類嘅嘢多啊，而家就海鮮類嘅嘢好多。海鮮啦，菇靚菇菌啦嚇，同埋個油份控制得好好。靚嘅啲蔬菜咯。佢油份控制得嚟，佢唔會去差影響咗嗰個點心嗰個香味，嗰個口感。咁呢個係都比較難嘅技巧嚟嘅。呢個就係一種另類嘅改進手法啦。亦都係今時今日健康食品嘅，即係你唔會見到油炸鬼出嚟。你知唔知係咩嚟㗎？我唔知啊，盲盒嚟㗎呢個係。噔噔噔噔，陳村粉，一個大嘅星斑球，下邊有陳村粉。條斑要去到幾大條啊？好大條啊，好靚啊！呢條魚咁大條東西，4、5斤。唔知呢條魚肯定唔止4斤。呢條魚講稱都有6、7斤以上，如果唔係邊度咁厚肉？咩叫講稱咧？講稱我就係計600克㗎嘛。呢個金文魚腐春菜煲咁啊，加咗啲蝦乾啦，仲有啲瑤柱啦。咁佢黃色同埋白色嗰個魚腐就係黃色嗰個咧就加咗啲蛋漿去整嘅，白色嗰個就純魚腐。咁都係我哋自己師傅手打。呢個另外諗起尋日隻六寶啊，六寶啊，網紅撻，哇！我哋正哥親自攞上嚟嘅，哇！呢個撻靚喎，真係嚟嘅，呢隻嘢包圍100蚊嘅，係啊，排晒隊100蚊一隻，睇流心㗎啦，流心㗎嗱，睇唔係哇，流心㗎，怪唔之得一嚿水，大家都要搶住食啦。焗咗成啲焗啲焗成10幾20分鐘啊，好嘢，真係好嘢。呢個好有心機做。呢個西餐佬諗出嚟㗎？鬼佬嚟嘅。鬼佬嚟啊？係啊。其實我哋老細都話好貴。好啦，25蚊啦。係25蚊。嚟25蚊啦。你老細都話貴啊？佢哋啲我諗佢出邊又好脆喎，聽到啲聲。嗰種雪糕蛋糕嗰種感覺，外邊又脆，又好濃嘅蛋味。呢個時候想唱一首歌啦，《東方之珠》。多謝今日帶我嚟體驗下啲香港嘅頂級點心啊！今日點心你感覺點啊？真係非常好，即係用料啊，用心啊，你睇從啲菜品去睇出嚟。我都發覺佢做得好，好多都你徒弟嚟㗎喎，有啲緣分啦。